想要環境靚、空氣好嘅大平層單位，就睇翻今日呢一間雅居樂天輝全新裝修嘅190方嘅。呢邊陽台咧係東南朝向，防翻我哋園林永柱，遠處咧就可以望到高爾夫嘅。我哋餐客廳一睇，呢個裝修係咪非常之新中式啊？然之後咧，餐客廳一睇嘅呢個開間將近4米嘅。業主咧非常之貼心啊！電視對景牆咧都係安排上嘅。入嚟咧睇下我哋入戶嘅位置啦，入戶位置咧業主都係比較細心嘅。睇下呢個鞋櫃位，睇下空間大唔大啊？旁邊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套間啦。睇下呢個空間非常之舒服，旁邊咧業主咧都做咗儲物空間嘅，望出去園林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。睇下呢個儲物空間係咪安排得好到位啊？係業主係非常之用心嘅喎。然之後咧睇下呢邊嘅餐廳位，餐邊櫃安排上啲靚酒靚煙就安排喺呢邊噶啦。呢邊咧到時候可以擺放2個10人位都係冇問題嘅。旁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啦。雙開門嘅大冰櫃可以安排上嘅，都係一個大明柱嚟嘅。出嚟咧喺個7字形一個大陽台，望出去視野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旁邊咧就係我哋嘅工人房空間啦。咁大一間樓點可以少咗保姆間咧？入嚟睇我另外2間套間，空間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我哋係南北通透，所以嘅採光通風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睇下父母房嘅套間，睇下呢邊。呢個空間咧係將近250尺嘅一個空間嚟嘅，旁邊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空間，而且咧每間房間咧都做咗一個儲物空間嘅，所以實用性係非常之高嘅。睇下過嚟，我哋嘅主人房兩邊嘅衣帽間，男主人嘅、女主人嘅入嚟睇下呢個衞生間空間都有成10個平方啊！睇下浴缸位啦、淋浴區啦都安排上嘅，而且全屋咧都裝埋空調啦。你簡單收拾下咧，即係買幾張床翻嚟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同樓櫃嘅對景牆都安排上啦。呢邊望出嘅視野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呢一間店面咧係190方，現時咧係做咗3個套間加個工人房嘅。呢個實用面積咧係非常之大，而且裝修咧都係非常之新潮嘅，地板咧都係貼大磚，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全屋咧都裝埋空調啦，所以咧你簡單收拾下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呢層樓咧賣價咧係195萬嘅，價錢仲有得傾嘅。如果你睇啱咗嘅話，可以揾我傾價，因為只係我朋友嚟嘅，非常之熟悉嘅。公司咧就喺樓下旁邊嘅德賢優選房，睇樓係非常之方便嘅。睇樓嘅話，記得揾小福子。